妹早晨啊，早晨一樓4號鋪一樓4號鋪，咁有啲唔同嘅髮夾啦，咁呢度同你哋介紹翻。咁中式嘅髮簪，咁呢個係9蚊黑色嘅啫，淨係得呢個款呢度。咁隔離就係心形嘅啪啪夾仔，呢度一包有3隻，都係3蚊，為翻1蚊一隻，超抵。咁隔離呢度紮馬尾嘅夾呢度，咁呢個適合翻啲冇咁多頭髮嘅人，因為條馬尾太粗夾唔到。有幾個顏色呢度，3蚊一隻嘅啫。呢度咁呢個款都係3蚊啦。呢個就係普通好似鯊魚夾嘅，但係細隻裝咁，可能夾高個後腦枕咁樣咯。咁小朋友嘅橡筋加隻梳呢度，咁一包都係5蚊嘅啫。咁你話嚟緊暑假，仲暑假緊啦，而家啲小朋友。咁呢個假髮彩色嘅，咁呢個係有條橡筋就咁綁喺啲頭髮度就 OK 啦。咁呢個賣緊3蚊。咁如果你話唔中意蝴蝶嘅，係啊，好多顏色嘅呢度，紫色又有，藍色加粉紅色又有。咁仲有個係啊，就呢兩隻色。咁如果你話唔中意呢個款咧，仲有款係有星星圖案嘅，呢個都係綁上去啫，3蚊咁樣一條假髮。咁星星夾仔呢度兩隻裝都係3蚊嘅啫。咁隔離有個綠色嘅呢個另一款嘅夾仔都係3蚊，星星夾，仲有款直嘅呢度3蚊。咁同埋啲細嘅貓貓髮夾啊，呢度熊仔款嘅呢啲全部都係3蚊一隻。咁如果你話 bling bling 好似啲石咁樣嘅彩色石，有個車厘子喺度嘅，呢個3蚊一條橡筋嚟嘅，咁你可能笠喺隻手度做橡筋都得，做裝飾都可以。咁隔離彩色細嘅橡筋仔100條裝，你中意啲色冇咁鮮豔嘅，咁揀呢啲馬卡龍色或者彩色嘅，5蚊雞一盒，咁又埋個盒好收納，好好用咯。咁隔離呢度仲有橡筋，咁橡筋呢度有啲彩色啊，或者係齋色嘅都有。我哋女仔俗稱嘅豬大腸橡筋，咁呢啲全部都係賣緊9蚊一條。咁隔離花花夾呢度係呢種嚟嘅，咁呢個賣緊3蚊。咁仲有髮箍啦，髮箍有正色、正黑色或者係呢個叫做啡色嘅，仲有個紅色都係賣緊3蚊一個。咁呢度，咁仲有呢度一包嘅夾仔有唔同款，超抵5蚊嘅啫。咁仲有啲好似水晶嘅石咁樣嘅橡筋，呢度3蚊一條，仲有個咁樣正色嘅，咁都幾靚咁嘅，可能裝飾都好。咁仲有呢度而家好興扭嘅盤髮嘅一個神器，咁有珍珠款或者呢個花花款都係賣緊5蚊。咁你夾咗啲頭髮攝晒落去啦，捲再bắt翻埋咁樣咯。呢個有粉紅色嘅花或者係灰色嘅花都係賣緊5蚊。唔中意花有珍珠嘅咧，呢度有呢個款。咁兒童嘅髮夾呢度有生果啊，有恐龍啊，咁樣一包咧10隻都係賣緊5蚊嘅啫。咁如果你話呢度髮夾仔加埋橡筋嘅5蚊一包，唔同款。仲有啲細嘅鯊魚夾仔，夾啲碎髮啊或者咁樣5蚊一排。咁隔離呢度兔仔嘅橡筋仔，橡筋一條3蚊，有唔同色。咁仲有呢度全部都可能3條啊2條裝，深淺色都有夾嘅，超抵呢個3蚊嘅啫。有啲咁樣嘅款，有啲咁樣嘅一字夾5蚊一排，返工超抵，擺喺個 locker 度。咁隔離電話繩嘅橡筋，如果你話唔中意有紮完頭髮有條痕喺度，咁樣5蚊一包咯。咁顏色有唔同嘅，咁可能落嚟揀一揀。鯊魚夾呢度3蚊雞一隻，呢度細啲嘅，隔離有啲正色嘅咁樣咯。全部都係3蚊，喺1樓4號鋪。咁隔離呢度有啲細啲嘅，好似鯊魚夾嘅波點黑白，仲有個有石嘅呢度。咁呢個咧就賣緊都係3蚊雞。呢度有啲豹紋粉紅色嘅，呢個都係3蚊。咁花花夾韓式啲嘅，呢個都係3蚊，有唔同款。咁髮箍咧，呢度仲有啲好多唔同嘅雜溝款喺度。白色底黑色邊，跟住粉藍色，呢度有蝴蝶結有珍珠嘅。咁仲有啲有波點啦或者碎花嘅，呢度好多，全部都係9蚊一條。另外有個兔仔嘅髮帶，咁你可以箍上個頭上邊洗面。咁呢個5蚊嘅啫，有幾個顏色，有白色啦、藍色同埋有個灰色。咁呢個幾好嘅，有個兔仔耳咁擺咗喺呢度。
復古髮箍啦，咁呢個有3個顏色，有個藍色底，同埋有個米色底，另外有個黑色底。咁呢個係有個蝴蝶結喺上邊嘅，賣緊9蚊。19號鋪有好多搞 party 啊或者生日嘅嘢啦。咁呢個生日帽咁賣緊係5蚊，有呢個紫色，跟住仲有個藍色，同埋仲有個深藍色，仲有個玫紅色嘅，咁好靚，我覺得呢個生日帽賣緊5蚊嘅啫。咁隔離生日嗰個 happy 帽，另外一款嘅 Happy Birthday 寫住，咁呢個係3蚊，隔離呢個5蚊。咁仲有生日賀卡啦，呢個賣緊9蚊一張，有唔同款嘅，可以落嚟揀翻，有綠色啊、藍色啊都有。咁生日蠟燭彩色嘅，呢度3蚊一盒咁樣。咁如果你話個蠟燭想特別啲咧，呢個成把扇咁樣嘅，呢個賣緊9蚊，呢個就要打開咗先點着佢啦，9蚊。咁如果你話想買埋氣球，我哋都有3個顏色，呢度睇到個相㗎啦。咁呢個賣緊係25蚊。係咪有新嘢翻喎？有啊，美妝27號鋪呢個新翻嘅 Nivea 系列，咁佢有呢一個啦，呢一隻係有植物 A 醇嘅，咁敏感肌膚適用嘅，咁主要做翻夜間修復啦，同埋佢呢就有緊緻彈潤成分，咁呢個係65蚊面霜質地，咁隔離仲有佢。都係有植物 A 醇嘅呢一隻，咁佢呢個係提升嘅細胞精華啦，咁呢個係做緊59蚊一支。然後前面有另一款嘅眼霜呢個晚霜啦，咁佢呢一隻主要做細胞激活啦，同埋抗皺彈性嘅，咁呢個又係夜晚用，呢個65蚊。然後佢嘅隔離有呢一支好嘢啦 ，Q10 嘅呢個專業抗皺填充精華劑啊，咁呢個主要有 Q10 成分啦，又係做翻緊緻抗皺熟齡肌適用嘅，呢個係45蚊一支。咁佢嘅隔離啦，仲有呢一個好用嘅呢個係保濕屏障修護霜，咁佢超抵用啦，2樽正裝入邊呢個大啱都係59蚊。然後佢嘅隔離仲有呢一個 Medicure 韓國 Medicure 出嘅呢個多肽肉毒嘅安瓶精華，主要就係做翻緊緻提拉逆齡嘅，咁呢個係89蚊一樽。然後佢嘅上面呢個又係韓國大熱㗎啦，呢個2人面膜搓開變泡泡嘅呢一隻，改善粗糙啦皮脂問題嘅，咁呢一個係89蚊一盒。然後隔離仲可以配合埋佢同一個系列嘅同一個牌子啦，呢個紫葡萄控油嘅毛孔精華，主要做翻收毛孔啦，同埋呢個水幼平衡嘅，呢個係70蚊。係，仲有呢度上面有 JM Solution 嘅面膜，咁首先呢個白色盒呢個系列係 JM Solution 出嘅微針面膜啦，有粉紅色同藍色款，粉紅色係 PDRN 緊緻嘅，咁隔離仲有藍色款係做玻尿酸保濕啦，咁兩隻都係25蚊一盒，有10片。再嚟到前面呢一隻安瓶款啦，咁佢呢度有藍色、粉紅色同紫色啦，藍色主要有呢個透明質酸做保濕嘅，中間粉紅色呢個係膠原蛋白做緊緻啦，仲有一隻視黃醇都係做緊緻提拉嘅，咁呢度全部呢啲都係10片裝做緊25蚊超抵用。然後仲有啲經典啲嘅系列啦，咁有呢個深海珍珠3號複嘅，咁呢主要做翻提亮肌膚啦，同埋修復眼周細紋，呢個10片裝30蚊。前面呢個燕窩款啊，睇封面去認啦，咁佢呢個又係一盒10片裝，主要做翻保濕滋潤嘅咧，就乾燥肌膚啱用10片25蚊。前面呢一隻啦，急救呢個安瓶啊，咁呢個係玻尿酸嘅，主要做翻長效鎖水補水保濕，咁呢個係30蚊有10片。隔離呢一個啦，水母款，咁水母呢個係主要做翻緊緻啦、保濕同埋光滑柔膚嘅，咁呢個係25蚊有10片。仲有呢一個又係水光急救面膜啦，咁佢主要做翻水油平衡啦同埋急救保濕嘅，又係10片裝30蚊。佢嘅隔離隔住呢一個係粉紅蝸牛啊，咁佢呢個主要係改善暗沉嘅肌膚啦同埋光亮膚色嘅，咁呢個係10片裝25蚊。美妝26號鋪有呢個雪花秀嘅呢隻面霜啦，咁呢個主要做翻緊緻嘅咧就係35蚊。然後隔離仲有呢個新翻嘅呢隻維他命 C 嘅呢個素顏霜啊，咁佢呢個係有少少提亮顏色嘅，咁呢個係30蚊一支。然後佢嘅隔離仲有呢個3重維他命 C 呢個亮澤嘅素顏面霜，咁呢個主要有提亮膚色嘅效果啦，呢個就係35蚊。美妝26仲有呢個 OPG 嘅呢一隻毛孔靈感呢個焕顏呢個爽膚水啊，咁呢一隻而家做緊85蚊。佢嘅隔離仲有佢同系列嘅，但係佢呢一個係洗卸慕斯啊，咁佢除咗洗面之餘啦，可以做埋卸妝，咁平時防曬啊嗰啲都可以卸得甩嘅。呢一個係79蚊。佢嘅隔離又有呢個同寶典9聯名嘅啦，特別企劃套裝，咁佢呢個係綠番茄嘅泥膜洗面奶啦，咁佢呢個主要做翻清潔毛孔嘅，同埋入邊有呢個寶典9嘅贈品啦，咁佢呢一個係做緊119蚊。隔離紅色款呢個係紅番茄果醬洗呢個面膜洗面奶啊，咁佢呢個係主要做緊溫和去角質嘅，咁入邊都係有一個寶典9嘅贈品啦，掛件嚟嘅，呢個119蚊。然後隔離仲有呢一個 Medicure 嘅呢一隻積雪草提亮淡斑修護精華，呢個孖裝2支而家做緊139蚊。1樓19號鋪呢度有好多唔同嘅簿仔啦，咁首先有呢個創未來嘅計劃簿啦，咁佢入邊係咁樣格仔嘅，咁呢個係5蚊一本。然後佢後邊啦，呢度有呢個鯊魚貓嘅皮面磁扣
寶啊，咁佢有兩隻顏色啦，藍色同粉紅色一樣都係15蚊一本。佢嘅隔離啦有呢個布甸狗嘅皮面寶啊，咁佢呢一隻啦咁樣嘅有呢個版嚟㗎啦，入邊每一個版都有布甸狗喺呢個右下角，咁佢仲有唔同色嘅封面啦，有黃色款同埋頭手上面呢個啡色款都係做緊25蚊。佢哋嘅隔離仲有呢個 Sanrio 嘅 A6 磁扣寶啊，咁佢佢個磁扣寶啦，呢度又係有個版嘅，呢個係 My Melody 款啦，佢個面呢度係立體嗰啲圖案嚟嘅，咁入邊係有唔同嘅呢個版面啦，咁粉紅色係呢個 My Melody，紫色係呢個 Kurumi 嘅，都係10蚊一本。佢哋嘅下邊仲有迷你寶仔，迷你寶仔呢個做緊9蚊一本，入邊係單行嘅。然後隔離，呢個就係頭先嗰個俾人擺喺上面添，呢個初音嘅呢個未來計劃寶啦。咁呢個初音未來計劃寶入邊又係格仔嘅，頭先睇過5蚊一本。然後下邊佢嘅隔離啦，又係迷你口袋套裝，咁佢有埋支細細哋嘅筆嘅，呢個係 Hello Kitty 款啦，佢仲有賣 Melody 款嘅，呢個都係9蚊一 set。然後佢個隔離睇下先，係呢個 Spiderman 嘅筆記簿啊。咁佢呢一個啦係入邊又係單行嘅，呢一隻係20蚊。下邊啦有呢個水怪嘅皮面口袋簿啦，呢個可以做電話簿啊或者記事簿嘅。咁呢一隻係有粉紅色啦同埋藍色款，呢個係19蚊一本。然後有呢一隻呢個係 Kurumi 嘅呢一個長條形嘅呢個橫線呢個簿啦，咁佢呢一隻係5蚊一本。然後隔離仲有呢度啦，有唔同封面款嘅，有呢個啦貓貓款啦，跟住 Hello Kitty 都有2個款啦，然後Hello Kitty 係有3個款啦。咁佢呢個入邊又係單行嘅，又係攞嚟記事5蚊一本。佢隔離仲有呢一個膠套毛絨簿啊，咁佢有 Snoopy 啦，跟住有蠟筆小新啦，蠟筆小新有唔同款啦，然之後仲有呢一個係 Hello Kitty 嘅，咁呢啲全部都係做緊9蚊。仲有呢個新 cut 出嘅呢一隻防曬噴霧，咁佢呢隻啦，主要又係有防水性2粒星啦 ，SPF 50+同 PA 4個加，呢個做緊45蚊。咁前面仲有白色呢個款啦，咁白色呢個款主打係透亮嘅透明感，咁佢呢隻輕盈少少，咁佢呢一個防水性低1粒星，咁防曬係數一樣係 SPF 50+同 PA 4個加嘅，咁呢個係做緊45蚊一支。然後佢嘅前面仲有 Biore 嘅呢個水感防曬啦。咁呢隻相對較輕薄嘅，咁所以唔會話好黏立。咁呢一個係做緊39蚊一支。前面仲有日本高絲嘅呢個防曬精華霜系列，咁佢有唔同顏色啦，可以做妝前乳嘅。咁佢呢個綠色呢就係有調色效果啦，如果泛紅肌膚可以用佢呢個39蚊。咁後邊佢同系列啦，仲有呢個粉紅色係增強血色感啦，然之後有呢個黃色係做提亮嘅，呢個紫色係增強呢個肌膚嘅美肌透明感。咁呢全部都係做緊39蚊，全身都用得。前面仲有高絲嘅呢一個防水嘅防曬潤膚精華，咁呢個精華狀啦，咁佢仲有另一個包裝嘅呢一個係啫喱狀嘅，咁兩個係同一樣嘢，但係質地唔同。咁呢個係49蚊一支。再嚟到前面少少啦，咁有呢個含水嘅防曬水露凝霜啦，咁佢呢個都係相對較輕薄嘅，呢個係 Biore 出嘅，呢個做緊35蚊。上面啦，仲有 Anessa 嘅呢一隻亮白防曬紫光管啊，咁佢可以有呢個有少少遮到提亮膚色啦，咁佢會遮到少少斑啊、髮紋嗰啲嘅，咁面部身體都適用，呢個69蚊。佢嘅隔離仲有呢一隻專科出嘅呢個防曬乳液啊，咁佢呢一隻又係全身適用45蚊。細細支嘅都有，咁佢有呢個啦 Nessa 隻美肌防曬乳液，咁大支呢個係帶去旅行用嘅，呢個19蚊。隔離啦，仲有呢一隻呢個係三重維 C 嘅呢個抗氧防曬噴霧，咁呢個做緊25蚊。佢隔離仲有呢個維 C 嘅呢隻防曬美容液啦，咁佢呢隻又係美白防曬抗皺做晒嘅，係牙膏裝呢個，咁係啦，咁呢個係做緊30蚊一支。然後下邊小朋友用嘅都有呢個日本出嘅呢一隻啦，兒童防曬，咁呢個係 SPF 30同埋 PA 3個加嘅，認住黃色蓋白色身就係小朋友用嘅，呢個19蚊。咁隔離仲有小紅嘅系列啦，小紅系列有兩隻色，有呢個銀色啦同埋金色，銀色呢個係有涼感嘅，金色呢個係防水係數高啲嘅，咁兩隻都係做緊19蚊一樽。然後隔離啦，仲有呢一個都係 Nivea 嘅，咁呢個 Nivea 呢個係敏感肌同痘痘肌都適用嘅，咁全面做翻個防曬啦，咁呢一隻係而家做緊29蚊。隔離佢嘅隔離啦，又係紅嘅又支出嘅呢個維他命 C 提亮嘅防曬乳液啦，咁呢個 SPF 50+PA 4個加，一樣都係冇色素嘅，咁呢個透明啲，咁搽完上身唔會好黏粒，呢個25蚊。佢嘅隔離仲有呢個3效合一嘅隔離防曬同埋妝前嘅，咁呢個係30蚊一支。然後細細支嘅 Anessa 我哋都有，咁佢呢個亮白保濕嘅呢個防曬凝霜啦，呢個係做緊19蚊一支，今日介紹咁多，快啲嚟揀啦！